當你以為軍方合約穩如泰山，點知原來一單17億美金嘅超級訂單都可以話斬就斬，成個計劃打回原形。美國太空軍尋日宣布要重新招標佢哋個 Sky 衛星控制天線系統，原因係之前揀嘅承辦商表現太離譜到要直接終止份價值17億美金嘅合約。官方就梗係話係基於最佳利益啦，但係明眼人都知，一定係技術交付唔到，或者成本失控爆大鑊。呢種情況就好似你揾間裝修公司整間豪宅，佢話用頂級材料，結果俾你嘅係淘寶貨，仲要拖足3年都未完工一樣荒謬。一份軍用級關乎國家安全嘅天線系統合約，可以搞到要推倒重來，背後嘅技術管理災難同供應鏈失靈，絕對係史詩級。去到呢度，等我做個總結。講真，連最基本嘅項目交付同質量控制都做唔掂，仲話要搞星際商業？呢啲唔係技術挑戰，係基本嘅職業操守都冇，擺明當納稅人嘅錢係水魚，抵死。呢集嘅分析就講到呢度，想睇更多深入嘅專題報道，訂閱與否隨你，但我哋嘅更新係最硬核嘅。下集見。